係好似今日想唔鬧你都唔得，家務都唔做。我唔做嘢咩？啊！做咩鬧我啊？一定要鬧你先得。你想講我實唔怕，戲院無端遭責罵。知否女人責任要管家，家中功夫懶做太過差，我後幹睇夠茶壺，完全未有茶。三家缺一我實要打啦，打咗8圈你仲要打，未曾逼我判鋪滿我實要打定啦。唔係我立下亂將你話，家務拋開去打牌，應該遭責罵。唔忿氣又要將我罵，我懶作罵，要我就輕聽你話。好話豈能用我唔信氣點下？你再亂咁講説話，我又再打多8圈架。你若再沉迷落去，家務完全唔願掛。點算係沉迷落去？只係大眾娛樂下，又唔係賭狗馬。你當係王爺咁大晒，令我少啲怕呀。我哋成伴侶共定佳話，應要互助，互愛相關心，才算是好對象。既時名分已定下，應做好家庭，應份以家庭為上，個人就當等下。我父母有家財，點會日日去捱罵？又點會夜夜去捱罵？你唔願顧家，只有人話。小姐鍾意你無權任意查。你恃住有啲家財，有啲性格，就咪出嫁。你咪出聲，喂冇人會話你啞㗎。你語咁雙邊，我氣點下？我係財主女魔，我不聽寒説話。你入得我門，變成我家下，你就要聽我話，不講金錢。金錢難道你唔重視？你做講小職員，不過為我接近身家咋？既係捱窮，願意跟我講，就唔該你去煲茶。我係唔煲啊！你飲嘅你自己去煲啦。哇！原來而家女人咁犀利喎，女權至上喎。梗係啦，你唔好講嘢添啊！多謝。